大家好，咁我係黃明聰啦。咁我接觸歡欣祝福棒咧係1年之前嘅事啦。哇！我初初去到接咗個祝福棒嘅時候，哇！見到啲人揈下揈下，又碌下碌下，平平無奇，有咩可以做到啫？啊！神就好幽默喎，佢咧喺半年之後咧，要我喺我教會度咧去開班添喎，咁樣咧，咁我要信服噶嘛，我就開啦咁樣樣，哇！唔開又自可，一開，哇！弊家伙，真係弊家伙，哇！好多人嚟啊！一開始嘅時候其實已經有50人嚟㗎啦，已經一開班嘅時候，咁樣咧，最令我感動嘅咧就係我見到咧每一個嘅參加者咧都係帶住開心嘅喎，特別係咧我哋有啲參加者咧頭一堂嚟嘅時候咧，哇！好似唔係好似大家咁樣嬲爆爆咁樣㗎，哇！好唔開心，好似嗌佢嚟咁樣，但係咧到咗第2堂嘅時候咧，見到佢咧，哇！好開心咁樣咧就離開㗎咯喎，咁咧我又見到好多嘅參加者咧，因着祝福棒咧，即係被祝福嘅，係得着咧各樣嘅痛症咧都可以醫治到嘅喎，咁咧其中咧不得不提我咧就係我外母啦，我外母咧佢喺在座嘅在座當中嘅咁咧佢咧咁佢平時行路咧都有啲困難嘅，特別咧係好怕落樓梯嘅。自從學咗呢個祝福棒之後咧，學咗就一定要點恆心咁去練，晚朝咁樣去練喎，練到佢而家，哇！落樓梯，濕碎啦；上樓梯，哇！以前就話唔好搞我，而家話嚟啦。哇！行步路哇！健步如飛唔使我哋拖住噶啦，上帝更加幽默啦，你以前就覺得呢支棒就庸碌碌啦咁但係咧就經過呢個嘅體驗班之後咧，我真係覺得唔係覺得直頭係呢支棒係一支神奇好棒真係咁神就更加幽默咧就係你去做領操員啦咁樣咁我當然要上帝嘅order我一定要聽噶嘛，咁我哇義無反顧去啦咁樣咁我仲要請假嚟添嘅啫喎，10堂咁請假嚟嘅喎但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希望咧即係我學咗呢個祝福棒之後，做咗領操員之後，我可以喺教會啦，喺老人院啦，去推廣呢支神奇好棒推廣呢個嘅福音運動，令到咧好多人咧都係藉著呢個福音祝福棒藉住主耶穌嘅賜福能夠係認識主耶穌，相信主耶穌，哈利路亞，讚美主！